細佬飲少少，我已經有啲唔舒服喎。你做咩唔舒服啊？唔知啊，可能太耐冇飲過酒。我連環保袋我唔知處於咩個位置喎。有冇兩間環保袋嘅？嚇！我屋企帶出嚟㗎嘛，咁用環保袋。帶咩啊？酒咯。嚇帶咩酒啊？我帶嗰啲香檳同埋幾罐啤酒，飲唔晒。得兩個人飲，永遠都飲唔到。我細佬仲飲咗幾啖。哇！好亂啊！呢個真係。超亂啊！做乜咁辛苦？有冇拍照我咁亂嘅屋企？太多衫啦，你哋都。好多啊！真係同你不相伯仲。係啊，我覺得我屋企都好亂，我唔好意思。我都有，即係有好多衫，但係好多。咁唔怪之你阿媽叫你抌褸啦。好多都唔而你嗰真係抌咗一件褸。張張知唔知㗎？咩嚟㗎？冇嘢啦，拜拜。講啦。秘密，我就係同佢講㗎啫。我而家我已經有秘密啦，我唔接受啊！佢發癲啦，咪咪發癲。咪咪發癲。我見到佢都忍唔住望一望啊！拍乜鬼啫你？我哋係 Man Secret。咩 Man Secret？我想嘔啊！可唔可以包容埋我啊？你唔係 Man，你有兩個麵包。我即刻忍唔住想望一望自己嗰兩個麵包。好多衫，好似做運動。唔緊要啦，唔好扮執啦。唔係咁，你使唔使坐啊？你係咪唔坐啊？撚樣。開始發癲啦！新嘅一年有新嘅改變啦。個改變就係發癲啊，係壞嘅改變。我想着短褲，可唔可以長褲？我就咁着波衫得唔得？我唔想見到你個黑森林。我有着底褲㗎，但係好唔舒服啊。黑心好無聊。點解新嘅改變大家都説話都咁模糊嘅你啊？我哋話咧。首先有請信和集團執行董事陳榮光先生。笑乜 Q 啊？輸落雪櫃啦，仲影白痴！你快啲算啦。我要着翻對襪好。人力資源聯席董事葉慕蓮女士。我真係好想即刻打電話俾陳志忠話俾佢聽咧。你個遙控包咁近先至 test 到，好戇鳩，好戇鳩。留在皮夹里头，就看到照片我真的傻眼，就他帥到一個爆，傻眼那個大黑肉。唔好再影啦！你擺落雪櫃啦，白痴！你擺啦。我唔擺，係我認輸。等間到時飲嗰時又唔夠凍。剛剛聽了那個寶大大您的戲的接下來的方法。點解你個雪櫃永遠咁大都有咁敷嘅嘢嘅？因為好耐冇諗嘢。勁多醬汁咯！你哋其實真係。我哋係醬料大王。你真係好中意飲嗰個咩嚟㗎？阿摩球馬奇子。黐線。好好味啊！真係。但你哋唔準飲嗰個。我已經睇唔到有事。咩料啊？你個 PK 鞋又唔除，又喺度跪影白痴啊！做咩咁啊？有咩？我有咩得罪你？你要奶去飲唔知。鞋都唔除，我就嚟我褲都除晒，你仲喺度影，仲未除啊？點解可以影咁耐啊？咪咯，你影緊啲咩？你記錄我嘅一生啊！真係。所以先至有人做。喂，如果你就死嗰陣時，你會唔會希望有人幫你拍低最後嘅片段？我想有人影我嗰個殯儀嗰個叫咩？咁你葬你斷氣嗰刻真係需要影㗎。好啊，要啊！佢而家有交低身後事咯，但係新嘅一年準備開始。一定要影我就係斷氣啊，佢又咪影我出殯啊咁樣咯。我想問下呢啲嘢係咪唔可以擺雪櫃㗎？就係要做冰㗎，就係擺雪櫃都得㗎。係有乜所謂啊？自己飲啫嘛。唔知我都，就因為我好似冇乜見過人。爆咗你要食晒啲玻璃碎。我表演咯。好嘢，聽日去睇睇片你知唔知黃佩記住咗你嗰句咧？你臨走嗰時，你話同我哋講完拜拜之後咧，你講好嘢，我哋去長洲。你揈咗個袋喺下，好嘢長洲啊！黃佩記到而家，佢未必啊嘛，唔係咩？係啊，未必 attending。太平天調佢唔去啦。